耶穌今日喺福音中所講嘅說話，可以話喺聖教宗若望保祿二世身上完全實踐咗，俾咗我哋一個非常之好嘅警示。究竟主委託我哋係成為忠信精明嘅管家，抑或我哋係糊塗嘅呢？喺教宗嘅一生，我哋可以睇到佢任期非常之長，佢嘅創舉喺教會之內係非常之多，佢嘅晚年亦都受到好多嘅批評，話佢戀愛權勢，唔願意退位，老到咁樣又有柏金遜都不能治理教會，都唔願意退低。但係我哋知道教宗佢要堅持就係點樣做好忠信明智嘅僕人，使到自己所做嘅一切能夠喺主內得以圓滿。所以好多時我哋睇嘢係睇外表，我哋唔明白究竟嗰個人嘅心係乜嘢。所以今日教會慶祝教宗若望保祿二世，係再一次使到我哋明白，每個人喺天主嘅手中都接受咗佢嘅委派，但我哋係咪有呢份嘅醒覺？我哋係咪善用咗天主嘅恩寵呢？都祈求教宗為我哋整個教會，為我哋每一個人祈禱。